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今次呢條片咧，同大家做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個車殼新嘅車殼擠喺個車架個上面嘅時候，究竟要乜嘢要留意咧？點樣安裝法？第二樣嘢咧就係重點啦，同大家分享下，比較下兩個車殼。依個咧就係Sherock。我之前用開個頭驅車咧，嗰個車殼咧叫 YRS。究竟邊個車殼好啲咧嚇？我會比較下速度啦嚇，用圈速去比較，同埋咧大家睇到個姿勢，究竟邊個車殼咧你會喜歡一啲咧嚇？即刻去片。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今次咧同大家試下呢兩個殼嘅特性嘅。呢個咧就係我用開嘅Bliss 嘅殼啦。咁呢個咧就係合規格嘅一個殼嚟嘅。咁咧好多比賽咧就唔準用呢個 Sherock 嘅殼嘅。Sherock 嘅殼咧可能咧就特性上咧好過呢個。有人話咧呢個咧轉啲嘅啲車速會快啲嘅每個圈。咁你今日就試下係咪咁啦。咁當然啦，就我啲嘢未用整好啊。咁究竟整一殼喺架車度有啲咩要留意咧？今日就會順便講埋啊！即刻開始。嗱，有好多人咧都對於整殼上喺個車度咧係會有一個困難嘅。咁咧而家佢講下啲步驟啦。當然咧度好嗰4個窿咧係比較困難嘅。咁好多時候咧我都係拆咗4個轆之後咧，將個車咧放喺個平嘅地方，跟住咧度到呢個高度啦嚇，跟住又度翻呢個高度。咁當然你個車殼咧要剪得啱啊。咁但係有樣嘢要留意咧，就係車殼嘅裙邊咧，其實係唔應該同個車底一樣掂底先嘅嚇，應該車底掂地先，跟住先到裙邊嘅。咁個裙邊咧應該高過個車底少少，咁架車嘅 roll 咧，即係嘅滾動咧，先至唔會俾個車擋住嘅。咁有好多人咧就誤會咗咧，以為咧呢個裙邊就同個車底係一樣掂地，即係一齊掂地嘅。咁呢個首先係錯誤嘅嚇，因為咧裙邊咧係好出嘅，即係喺兩邊嘅側邊咧係好出嘅。咁所以咧，如果佢掂地先嘅話咧，就會影響架車嘅特性㗎啦。咁呢個要留意啦嚇。另外咧如果你揾人噴油或者自己噴油咧，通常都遮住呢個轆位嘅。咁而家我咧就仲未搣呢兩浸喺底嘅一個遮蓋嘅。咁所以我搣咗佢之後咧就會係透明啦。透明咧就可以揾翻個轆嘅正中間啊，因為始終咧一個透明殼咧係軟賴賴嘅。咁所以咧，如果整到上架車嗰度咧，你先至揾翻呢個圓心咧，就會靚好多啦嚇。咁咧喺界呢兩個呢4個轆嘅窿嘅時候咧，我咧都仲未搣呢浸保護貼嘅。咁所以咧未搣保護貼咧，就風翼都未曾加字啊。咁一陣間先整下。首先咧就搞掂呢4個車轆位先。咁呢4個車轆位咧，而家咧我咧就知道個圓心喺邊啦。咁記住咧架車咧就係要全備重量嘅，即係嚿電都要擠埋落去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高矮咧就會影響你一間剪出嚟個窿係點噶啦。如果你呢一個位盡量少啲，即係唔好剪到咁高咧，呢度爛嘅機會又細啲。咁所以呢個就要大家留意啦嚇，千祈唔好跟原本嗰條線就咁剪咗，跟住你發現又唔啱嘅話咧，越整越大咧就大件事啦。譬如咧，而家我架車咧係盡量跟車頭呢個位呢個原本個框嚟度嘅，咁但係車尾咧你睇下個轆厚咗好多嘅。咁當然我可以褪過個軸距啦，但係如果唔敢做嘅話咧，如果你想保持翻個軸距嘅話咧，你睇下，其實而家厚好多。咁我如果一早跟條線剪咗嘅大件事咧，就好肉酸㗎啦，越畫越大㗎啦。咁而家咧我揾到個仲直即係個圓心喺邊咧，我就可以揾到一間剪條線咧，就會剪得啱啊嚇。咁最簡單嘅辦法咧，就係用呢啲 marker 咧畫翻個圓心位喺邊啦。咁當然你可以再準確啲啦。我而家為咗展示咧就求其啲啦嚇。咁但係我相信咧都唔會影響好大。咁如果你揾另一個轆咧嚇，對住個圓心位咧，好似而家咁咧，再畫條線咧就可以剪啦。因為我仲未搣嗰陣保護貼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個殼咧仲可以保持好靚仔啊！嗱，就係諗咁咧，我用一個轆咧就畫咗呢條線出嚟啦。記住個角落頭咧就剪完佢啦。
但係車頭咧要留意啦，車頭咧成個圈畫咗之後咧，其實呢度咧係要咁向後收少少嘅，因為個車頭轆咧係會轉彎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刮咧都係刮個即係碰撞咧都係個車頭轆同個車殼嘅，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就會稍微向後咧就 trim 多少少啦，剪多少少啦，車頭都係整圓佢啦，咁咧就應該 OK 啦。咁你睇下望下原本嗰條線咧係咁高嘅，你跟住剪咧就大件事啦。咁啊呢度咁弱嘅話咧，得咁少位咧，好快就爛嘅啦。但係而家咁多位咧就好啲啦嚇，當然唔會唔爛啦嚇。咁但係隻個殼咧就可以襟啲耐啲用咯。咁咧你會發現呢啲轉彎鉸剪喺呢個位咧應該咁樣剪嘅嚇，咁樣咧就整翻唔到個殼啦，同埋咧一次過可以剪晒成個轆出嚟嘅啊！記住反手啦〜嗱，剪出嚟呢啲透明片咧，就記得儲翻起佢啊，可以愛嚟做殼嘅補強啊，千祈唔好咁容易抌咗佢啊！嗱，罐裝噴咗嘅罐，如果你用咗嘅話咧，或者未用都好啦嚇，都可以愛嚟做一個修補嘅作用啊！加埋呢張砂紙咧，跟住咧就可以幫你磨好啲嗰啲位噶啦嚇。咁磨或者轉住嚟磨啦嚇，你睇下決定啦。咁啲位咧就可以靚啲。而家我係未磨嘅。嗱，磨完畫條邊有咩好處咧？除咗唔會劏爛條胎，即係減低呢個劏爛條胎嘅機會咧，仲令到你唔會有特別嘅缺口咧喺依度爆開嘅個殼啊，個殼都會襟用啲啦嚇。當然美觀係重要啦嚇。咁咧整個風翼之前咧，先至搣開呢浸保護膠紙啊！咁你見到咧，我就其實一早轉定個窿噶啦，咁個風翼就更加容易整上去咯。嗱，跟車嚟咧應該有一啲螺絲同埋 lock nut 嘅，咁你都可以留好似我咁咧，用3/6嘅螺絲嘅。嗱，如果平時我嚟玩嘅話，冇乜咁大嘅規限嘅。但係如果你我嚟比賽咧，你要搞清楚呢個款咧可唔可以我嚟比賽啦？如果可以嘅話咧，都要留意究竟嗰個風翼要剪幾多先合格咧？我是但剪住嘅啫。但係可能咧真係要去埋呢條線度嘅，咁佢哋咧就會度下你嘅風翼有幾高、有幾闊啊，嗰啲等等啊嚇。咁咧風翼究竟嘅高度係安裝係幾高咧？會唔會高得滯咧？啊，咁佢哋有規格嘅嚇。車頂咧係一個要留意嘅地方，因為車頂咧佢哋就會度夠唔夠高嘅嚇。你可以高，但係你唔可以矮嘅，矮得滯咧就可能唔合規格㗎啦。咁所以咧你剪呢個殼嘅時候咧都要留意呢啲東西啊。嗱，整好之後應該咧就咁啦嚇。咁所以咧轆嘅位置咧都可以留意下。如果個框咧係矮個轆少少都冇問題嘅，最緊要咧轉彎嘅時候咧會唔會揩到啫嚇？咁而家我呢個有機會揩到，咁你可以咧再升高少少或者降低少少。咁當然如果唔得嘅話，就再即係再 trim 多啲啦，即係剪多一啲啦嚇。嗱，外表上呢兩個殼究竟有咩分別咧嚇？如果我睇到嘅話，而家整好晒之後 Bliss 呢個殼咧，同呢個 She-Rock 嘅殼咧，其實呢個位咧，我覺得係即係個車高咧係好接近嘅，即係你唔好諗住話呢個其實矮啲啊，其實即係應該咧就差唔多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淨係度呢個位嘅高度咧，兩架車其實兩個殼係差唔多嘅。咁但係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呢度咧開始降翻落去啦，即係 She-Rock 呢個殼咧呢度降翻落去嘅。咁但係咧 Bliss 呢個殼咧就冇降咁多嘅，可能呢個位咧就係影響呢架車。喺即係空氣動力學嘅時候，或者行車嘅時候最大嘅分別啦嚇。除咗空氣動力學之外咧，仲有重量嘅。即係如果你呢個重量係矮啲嘅，因為呢個高啲嘅話咧，可能呢架車咧就 roll 得多啲嘅車尾。話唔定係咁咧，令到啲人咧大部分一玩咗呢個殼之後咧，就話呢個 She-Rock 呢個殼咧即係好屈機啊，即係容易啲快嘅。咁我哋今日就試下係咪嚇？咁車頭嘅下壓力咧，我就睇唔到咧有啲咩好重大嘅分別啦嚇。如果你話下壓力咧，我可能覺得呢個位下壓力好厲害都唔奇嘅。咁但係咧呢個車頭咧，成個車頭咧係拱高嘅，咁即係成塊拱高咁嘅形狀啊，好少車係咁嘅樣嘅，呢個好特別啊嚇。
唔知會唔會因為咁咧？即係其實佢個壓力都好厲害啊！但係打側嘅壓力咧，即係譬如我哋架車轉緊彎嘅時候咧，嗰個風向係咁樣鏟佢嘅，就唔係喺前面鏟佢。呢個就最大影響啦。可能呢個就冇乜下壓力，反而呢個就多啲，都唔奇啊！咁所以要玩到先知。嗱，再安裝個殼上去架車度咧，就要留意啦。其實你個窿係咪大過嗰兩條柱咧？而家我見到咧就係唔好嘅，因為你個唔理想。你睇嗱，我拎高咗去，佢都住嘅。咁其實應該個窿係大過嗰條柱少少咧，應該係可以自由地上落就啱啦嚇。車尾都一樣嚇。咁我發覺最好咧就用呢啲工具啦嚇。用打磨嘅辦法咧，係最唔容易傷害個殼啦嚇，同埋咧整得好啊！嗱，以前咧就用4個殼夾住個車殼架，現在咧裡面仲有2個撐高啊，撐住個殼咁，所以咧你要令到佢可以咁自由喐動啊，而家就 OK 啦。咁啊架車喺轉彎嘅時候就有機會咧沉落去，咁但係個殼咧依然咧就係早少少。避開笪地嘅嚇，即係去到就嚟掂地嘅時候咧，佢亦都會被撐高咁。而家啲車咧有呢啲支架嘅嚇，咁要好好地利用。嗱，我就咁加殼夾嘅，通常我留翻啲虛位嘅，等架車個殼咧可以升上去，靠裡面嗰2個支撐啦嚇。咁大家記住咧，呢啲位咧就應該喐嘅。嗱，咁我就打算咧一排電咧就用舊殼，一排電就用新殼嘅。咁亦都咧可能咧就會中途咧就換殼咧，就 check 下邊個殼好啲嘅。但係初步咧，即係起碼頭先試咗一排電係舊殼，一排電係新殼啦，我就覺得反而咧係新個殼咧係定啲嘅。舊嗰個殼咧其實就有少少多餘動作咁，但係就即係每個人試出嚟可能有啲唔同啦嚇。而家再試下。好，就首先咧就試個舊殼先嚇。嗱，咁我咧就會播出2架車殼走姿先嘅，咁大家可以睇下佢走姿啦。咁我之後咧就會同大家交代下時間嘅。咁咧呢架咧就係 YRS 嚟㗎啦嚇，就係Bliss 嘅 YRS 嘅車殼。4.
17-1. 好嗱，喺完全唔喐架車嘅設定嘅情況底下咧，我淨係換呢兩個殼。咁而家呢一排電咧係第4排電，就中數嘅電咧，我就玩呢個新殼啊。嗱，呢一排電咧就係嘅 She-Rock 啦，應該咧就係成日嘅第4排電嚟嘅啫嚇。155-3434. 17-4. 17-8. 17-3. 17-8. 17-6. 17-8. 268-9039. 17-5. 17-5. 17-6. 17-2. 17-3. 16-9. 17-3. 嗱，至於時間方面咧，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咧就係今天嘅我啦。咁啊，第1排電咧，至到第6排電咧，我就梅花間竹咁去測試啊。呢個咧就係舊殼 YRS 嘅殼啊，最好嘅咧17.865嘅時間。好啦，咁我連隨咧就試呢一個 She-Rock 嘅殼啦，你睇下即刻咧就17.55啦。同埋咧，我覺得咧佢啲圈速咧都係比較平均嘅。好啦，第3排電咧就去翻 YRS 做到17.0。咁啊，好可惜咧，阿 She-Rock 今次咧就唔係咁好啊，可能條車胎係舊啲啦。嗱，所以話咧兩個車號咧真係叮當碼頭，唔可以話一定嘅咧係邊個好過邊個啊！好啦，去到第5排電咧，就係 YRS 呢個殼啦嚇。咁咧我哋最快只係做到17.1啫，159。第6排電 She-Rock 嗰個車殼咧
17.046，係當時咧朝頭早嘅時候咧，我比較做得好嘅時間嚟嘅。好啦，咁咧我就呢6排電咧我都冇 set 過架車。好啦，後期咧我一路 set 好架車啦，咁我都係叮當即係梅花間竹咁試呢2個殼嘅。總言之，單數嘅圈咧，即係嘅 session 咧就係YRS 啦。好啦，去到第 session 15咧，呢個咧就係唔係YRS 嚟嘅。呢個咧冇錯，呢個係 YRS。好啦，咁咧跟住咧 session 16咧就去翻呢個而家呢個 She-Rock 嘅殼啦，16.9啊，第一次咧係快過17秒。好啦，呢2個就係最重要嘅電啦，即係話 set 到架車最好啦。當時叫做She-Rock 個殼呢個係 She-Rock 嘅殼嚟嘅雖然係 session 17咧，我都仲係試緊 She-Rock 16.861，就係今天最好嘅時間啦再試翻呢個 YRS 都做唔到更加好。都係16.899，我都唔明白咧。如果真係去到架車有翻咁上下快嘅時候咧，似乎咧呢一個 She-Rock 咧就會係穩定同埋可以做出更好嘅圈速。嗱，我唔係同呢個車殼賣廣告嘅，因為我2個都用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比較中肯。唔單止係我啊，其他玩呢個車殼嘅人咧，又話佢玩個 YRS， 再玩呢個車殼嘅PYC 嘅朋友咧，都覺得呢個車殼咧比較穩定啊，同埋咧就可以做到啲更好嘅時間啊！如果喜歡呢片嘅，請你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 Billy Speaks 裡面嘅 testing equipment 咧，你就揾到我試唔同嘅器材啦、遙控器材啊，或者車輛或者係遙控器嘅所有嘅片段啊咁亦都係唔會同其他人賣廣告嘅如果喜歡呢一類點樣安裝一啲嘢嘅片段啦，咁你可以揾翻 Billy Speaks 裡面嘅 DIY 咧，你就會揾到我其他用啲咩辦法去整嗰個遙控車隨時同大家見面，再見。